係我哋到比利時啦，係咪？Yummy, yummy. 음. 哇，好多玩具喎！咩架船好大好攰啊！去邊啊？食得未啊？係咪？食得未啊？Kaden, cheers! Cheers! 味啊！好大風啊！係咯，就咁啦。今日白蒙蒙一片，哇！你食 hot dog 啊 ，BB， 係咪好好食啊？隻 hot dog。呢個轉唔到㗎。Feel what's on there.
哋喺德國到咗啦，郵輪一出嚟呢，就係 Westfield 商場啦。但係由於禮拜日呢，佢係冇嘢開㗎，所以冇得行。就條街都冇雪嘅，冇嘢開真係好唔開心。哇！食完嘢出嚟，突然之間藍天白雲。你做攝影助手啊 ，BB？ 哇！突然之間藍天翻之後就好靚啦。好快又翻嚟架船度啦。好似啲嘢俾有冇？哎呀，跌咗啊！影阿仔，阿仔。好。Kaden，你有冇上台表演啊？好啊，你上台表演好唔好啊？唔聞啊，唔要啊！好臭啊！佢人隻腳。哎呦，坐唔穩。
開真開唔開心啊？我哋行到嚟火車站，但係1個鐘先有一班火車，我哋 miss 咗10點嗰架。好彩等候嘅期間都火車站附近都有間 bakery 店可以入去買個包食下。本身揾咗間餐廳食，沿途見到啲餐廳同酒店有啲都冇開到，大家都 close 咗。最後而家揾咗一間評分 TripAdvisor 得4.1分嘅，但係都試下啦，有我想食嘅青口。見到金魚就跳舞啊！餐廳出嚟好方便，一出嚟已經係所有著名嘅景點。原味係最好食㗎，佢本身已經甜甜地又熱辣辣。係啊，好多人都係同一架郵輪，然之後慢慢行緊返去。你唔想睇海啦？你想落返嚟啊？你落返嚟啦！今日食晒個主菜都唔記得咗影，已經食甜品啦。到咗鹿特丹啊！一出嚟咧，呢度係之前嚟嗰個 market 嘅時候，唔係喺呢邊。其實本身咧今日唔諗住出嚟，因為之前我哋已經嚟過鹿特丹啦，但係嗰陣時咧有咗阿仔2個月，跟住而家所以就帶佢嚟到此一遊。我哋決定唔搭車行半個鐘去嗰個 market， 跟住再翻轉頭。我哋決定嚟行下街軒。呢個區都有啲鋪頭行下，前面就到嗰個方塊屋同埋 market 啦。咩食手嘢嚟？暫時太早啦，可能11點幾都仲有啲冷清，同我哋2年前嚟都差唔多樣。上次唔係食呢間，上次食隔離嗰間呢，我老公話覺得好難食。咁嗰時我幼咗唔食得喎，所以而家呢，就終於到我試下啦。哇！呢間好新鮮，佢即場喺度刮鱗新鮮切嘅，好緊張。
幾好食喎，好新鮮喎。佢有種鹹鹹地嘅魚香味。好味，不過好多骨仔。你們呢個啦？嚟荷蘭都係要食翻塊焦糖餅餅。我哋開船開得好慢咁離開緊鹿特丹啊！係咪 Kaden？瞓醒晏覺嘅係咪啊？係啊！架船開得好慢係咪？你唔好爬出去，爬唔到㗎。'Cause I ain't lying. I put a spell on you. Because you 落船已經望到上網睇嘅景點就係嗰個彩色嗰個。我哋同好多人一齊行緊出去。呢一條橋而家轉埋咗一邊，應該要俾啲船過，所以我哋就上唔到橋去對面。由於佢一路都唔開返，所以大家都行咗第二條路。我哋暫時都係好努力咁行緊出去。終於行到嚟呢個 Narrow House 啦，全世界最窄嘅屋。我哋 book 咗嗰間食海鮮，個個應該都係食嗰間，冇乜餐廳揀。由於有少少魚，我哋又未夠鐘食飯，所以就嚟行下呢度啊。呢個 Up Up 商場都有啲藥妝店可以行下，都可以買化妝品。終於有超級市場可以行下咧呢度。我哋 keep 住都落雨啦，所以就唔去海邊啦，就行咗嚟一個大少少嘅商場，行埋就行返上郵輪。行到攰攰地，哇！仲有2條啊，有2條彩虹啊！不枉我哋落雨濕晒。雖然我哋都有遮同埋雨筒。我哋回程特登等一陣呢條路開返，咪行呢個試下，快啲！係咪啊？姨姨送咗架船俾你係咪？最後一日就上咗自助餐嗰度食埋早餐，就返屋企啦。我哋終於搭的士返屋企啦！一落船有好多的士，